跑先。跑 OK 喎。哇！係咁斬尾做靚路啊！呢啲哇，係你啦，係啊，保住位啊，保住位啊，仆街！仆街！我都追到啊！你老母！屌你！做乜鳩啊？街！揸得太你頭先唔係咁㗎，做乜鳩啊？街！有時啲讚佢喎。跑咯咪！我話啦，睇清佢先。靚波！一 OK 啊！哇！肥牌做乜鳩肥棒？再嚟唔緊要，再嚟！屌肥棒自己換出自己啦！屌你！肥牌做乜鳩啊？屌你！人哋已經拉晒弓啦，喺華頓。喂，佢控唔緊要啊，佢控得好曳啊！佢好重啊！我都唔知做乜鳩咁。屌你踢翻南區啦，仆街！OK， 我又仆街啦 ，OK， 哇！屌你咁樣波轉 ，OK， 我唔係啊，對方上咗前啊，冇啊，好經費啊，有都唔會俾。佢唔敢吹呢波，呢波唔會吹嘅，好難吹。係參考啊，換邊，睇下先，唔使急嘅。先得㗎，你咁講。我屌真係唔打喎，轉身，喂，哇！安南，What the fuck？屌我睇呢球，喂呢球都咁薄啊！哦，有威脅都好嘅呢個勢。空隊威脅全部都係鳩斬啊！係鳩斬啊，好弱嘅。夠㗎啦，夠㗎啦，夠啦。人哋都係鳩斬㗎咋，唔使驚。OK。好廢。哎呀！唔好俾啦，大腳先，大腳啦，冇啦，大腳係啦。哇！屌你！OK 啊！哇！呢球 OK。係呢個肥牌頂又頂唔贏。唔係街，唔係啊！呢個唔係，呢個咪肥牌。係喎，想點？哎呀！你講係咪你講？
送波先㗎喎。係咯，你自己壓唔晒個身位啊嘛，呢啲。係喎。我接受嘅呢啲，節奏啱晒我哋啊！兩個自己傳波，啱啊！要咁啊！俾阿魚子，冇事咩？黐線！點撚樣吹啊？唔係啊！咁嘅節奏啱晒香港啊！你都想倒掛㗎喎？梗要啦，成日都倒掛。係要倒掛要。你有冇睇足球小將啊？喂，點解佢香港前啊？哇！喂啊！喂啊！喂！哇！屌你咁鬆散，你仆街！就啱啦！OK，被拍，咁都唔吹，殺制喎！佢留起係。算啦，頭先點解一斬就空晒嘅？冇理由㗎喎。咪識走位啊嘛，6號嗰個。應該唔係咁多位嘅啫喎，應該。一句。過頭喎，屌係咪換翻勞力士啊？仆街！好撚氣力喎，陳俊一。我點解打半個鐘？對手體能嘅負責，半場即一定要換啦，大佬。頂住半場先啦。有過頭啦，有過頭啦。有咩對策啊，西蒙？話走啊佢，要喂，啊屌冇 VR 真係話。要左㗎。佢哋啲左右兩翼快地㗎。冇咁講啊，而家出個靚波。你講，暫時唔好講。對啦，出去對啦，中間啊6號啊。俾翻6號，俾翻6號，6號冇位啊，係啊，俾啦6號，係啊啱啊，俾後啲。過頭啦，可以俾過頭啊，呢個係過頭嘅，俾啲。
啊嚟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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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斬斜角呢啲應該睇到嘅。係啦，慢慢猜，唔好打得快。係啱㗎啦。喂，過去對一對啦，過去佳佳。喂，控制嗰位。係，冇計啦，冇計。哎呀，冇嘢，冇嘢，冇嘢。哇！我控下先，佳佳，喂，佳佳。喂，哎呀！冇醒頭啦，冇梳頭啊！整下頭啊，入到頭，唉。係啦，唔好開啊，啱啊，頭先都係咁揼啫嘛，屌！嗱，佢長又抽筋又剩啊，一定要。線後冇人，你最前嗰個啊！睇住，喂啊，喂，肥馬做乜嚟？喂，撳住人，因為哇，咁都寫 ，OK， 哇，靚到，佳佳，要成功過到佢先得，屌未過到，你要成功壓咗位啫。咁你佢唔係恐啲你，佢咪過咗未？係咪仲未？唔係啊，柯永佳你。咪要明顯過咗佢先。佢明顯你犯規喎，真係。哇！整咗個攞，又未真係未必。個龍攞咗都係完全冇任何空位啊！好難嘅，好難係吹個龍踢佢隻腳嘅咁樣就。如果係啊，係華頓篤走個波，佢諗得落嘅咧。唔緊要啊，揼下先啦，係啊，下半場換走彭利娜就好啲㗎啦。啊，出地產咧，好笑喎！新加坡件衫都係紅色嘅喎。係啊，咁點啊？同我哋個一樣喎。屌，佢國旗都紅色㗎嘛。都得嚟喎，好笑喎。唔到佢流啊！真係球都冇咩事啊！冇鳩，竟然呢球冇鳩，係咧，呢球反而冇鳩嘅，係咯，呢球冇鳩嘅，送翻俾你哋咩事啊？怕咗你哋啊！好混亂啊！掉錢啦，柯永佳啦，唯一作用哇！你有撈嘅撚埋啊！屌你老母！俾佢！哇！咪靚嘅，唔使驚隻狗。
跌啊嘛，跌咪有咯。跌都未必有，跌咗先會吹噶嘛。你唔跌點會吹？我覺得跌都未必有，呢個球證。隊長，係啊，踩到兩腳，嚟啦，發到高勢，嚟啦，跑啊！嚟啊！OK，後生1、2年過，OK啊，啱啊，係應該啊，唔好信隊友啊，係啊，唔好信家家，真係唔好啊，會控失㗎，真係信我。可以用頭㗎咋，係啊，用頭㗎啊，寧願自己爆啊！或者夾硬笠個龍門都可以㗎，我哋唔介意㗎。起咯，我覺得頭先應該要，係咩起咗先？哎呀，仆街啦！冇嘢嘅，冇嘢嘅。呢個啊，喂！哎呀！哇！係啦，越位啊，越位！起定晒啊，棒！同 Vivi 一撚樣喎！哎呀！好靚啊，打中晒 Vivi 一撚樣喎！係啊！哇！屌你老味，開短仆街！冇㗎啦，呢啲先係唔會鳩㗎啦。夠翻先嚟！哇！當住支廢嘅咩？呢頭又冇㗎啦，大家都冇住啊，做咩啊？嚟啊！大家用腳就冇啦。以為過到，家都好難爆呢個位開始起圍。到時就C朗上身㗎啦。以前左翼㗎呢件事。哇！叻係，仲多啊！唔好我個外仔喺度。屌你老母！自己講自己。喂，傷咗啊！係咪咁冇人性啊？你哋？喂，隊友受傷啊嘛！隊友受傷係咪繼續踢啊？抵啊！下次我哋都唔踢出界啊！喺度啊！係啊！對方球員受傷咧，有啲睇有精神㗎嘛。咁先係機會啊！安永佳係咪好叻？你真係反攻咁樣交俾人，我真係第一次。你唔知係真係香港嘅，即係香港隊嘅2年嘅命運就此一戰㗎啦，唔可以咁仁慈㗎啦。等下下半場我哋輪流受傷添啊，要碌到夠鐘為止啊！拉緊王要受傷先啊，通常拉緊王嚟啦！拉翻晒嚟啊！嚟啦！冇拉傷啊！唔好坐傷啊！呢個絕招嚟㗎。唔得㗎，佢唔拉會救唔到波㗎。唔要啊！平時都係拉開。係啊，唔係香港隊喎。咁啊，做乜叫拉緊王啫？佢打傑志包都係咁拉緊。我知佢叫交牌。哇！呢個劇冇咁快。但係從來冇用呢個 shot，都未睇過佢都冇怕呢個 shot 嘅。可能閃過嗰個先有。冇啦。佢啦喂！
次作客唔俾大估啊！喂，當作客咁踢得㗎啦，我哋香港啱㗎啦，靜啲。哇！喂，係喎，喺區港嗰度，屌！要用手，要用手。呢啲位時鳩彈啦，你咪係開短。嚇？係啊，你咪係開口啱㗎啦，嘥啲時間。哇！第幾次啊？哎呀，越晒啦！如果旁證睇唔到就死啦！我擔心旁證唔舉旗啫。冇啊，越都假。好難講，冇 V 啊，大佬。射得好撚靚啊，大佬。射得好靚。俾艾華頓喎。哇！上天逼佢。哇！上天。哇！喺做咩啊？冇啊，我哋幫啊！呢啲就係多，其實你自己特扭得太多。我揾手，佢都又用手嘅，再係咁和諧啊！呢種節奏、呢種賽果、呢種對手真係已經天時地利人和啦，真係。喺度啲想瞓覺，又想瞓覺。哇！柬埔寨仲哇響聲喎，係喎，有神驚喎，係喎，嗰個咁嘅唔緊要，我唔着重緊張程度嘅。O K，最緊要結果。係咯，最緊要方耀明去到沙特咧嘛，睇波。係啦，佳佳。揸波喂，屌你犯規啊！哎呀，哎呀，撲你個打咩籃球啊！慘㗎啦，垃圾草皮咁樣猜波啊，影響對手。其實大家踢下都好似我想講。嚇！我哋邊有咁好控球啊？你啊，仆街啦！上半場補時2分鐘。咦，調換咗嚟踢嘅？哦，調位。不過係佳佳冇跑咋。哎呀，哇，好重甩咋！喂，佳佳啊，你原先嗰位明啊，我屌！佳佳已經用盡咗佢體能。唔會啩？喂，控晒咗人。冇咩致命傳送啊！踢中。冇講喎。走啦，冇理鳩佢啊，冇必要啊！出界嘅，我自己覺得啦。早年羅等射咗球啊！出界唔中啊！慢咗啦，所以咁啊係左腳嗰條跳出。佢驚可能驚後面有人補上嚟咧，好難講嘅。我哋攻埋佢啊！連疏球，連疏球。入多一球就應該掂㗎啦。係啊，再靚咯！早年羅開啊！